Hello，大家好，我係 Haley。今日拍呢個 video 咧，係因為有啲朋友仔咧已經收到5月嘅 PV promo 禮物咧，但係唔係好適用咁，所以我就一次過咧拍呢段片咧去俾大家做一個介紹啦。咁首先咧喺15號之前落 LL 訂單嘅朋友仔咧就會收到一支薰衣草精油。咁我哋呢支 Lavender 精油咧又名萬用油啦，即係咩事咧我哋都會用佢啊，頭暈身㷫啊、情緒啊各等嘅嘢都可以用到。例如話咧，我哋煮嘢食嘅時候唔小心俾啲油彈親啦。或者可能我哋有時攞啲紙啊，或者跌親啊、戒親啊、受傷流血咧，我哋都會即時咧滴Lavender 喺我哋嘅傷口上面啦。咁而我哋咧亦都係可以 for 一個情緒放鬆係非常之好嘅。咁所以你可能突然之間覺得嗰排壓力好大啊，或者突然之間好似情緒麻麻地嘅話咧，咁其實咧都可以咧即時咧將個 Lavender 精油滴喺手心啦，然後搓幾個圈開油咧，就做一個深呼吸咧，咁都可以幫助咧我哋去放鬆我哋嘅情緒。咁所以咧，對於我哋夜晚瞓覺咧，等我哋可以放鬆啲啦，有一個深層嘅睡眠咧，都可以有幫助，係可以喺側邊咧去 diffuse 住。咁通常咧，我哋夜晚如果去 diffuse lavender 咧，我自己就會中意配埋 Vala 加 lavender 啦，或者係 lavender cedarwood 加 vetiver 呢一個令我哋個大腦平靜嘅一個組合咧，咁都係好適合咧喺夜晚嘅時候用嘅。咁仲有一個咧，就係關於女仔咧，我哋有時啲白帶比較多咧，咁其實咧，大家咧都可以咧試下將嗰個 lavender 咧滴喺我哋嘅 cotton 嘅底嗰度啦。咁我自己都有呢個經驗咧，就係發現咧啲白帶咧係少咗好多嘅。咁有係正常啦，但係太多咧就唔係咁好，需要調理一下啦。咁至於咧去到190 PV 嘅禮物啦，咁190咧我哋就會收到2支精油，分別係 grapefruit 精油啦，同埋 ginger 精油。咁你見到咧grapefruit 嘅時候咧，佢個 label 係白色寫住調味料嘅精油咧，咁其實咧係同我哋平時紅色 label 嘅 grapefruit 咧係一模一樣嘅。咁只係因為 FDA 一啲 labeling 嘅問題咧，我哋需要喺嗰個 label 上咧已經係標明佢係一個調味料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係中意呢個西柚味嘅，可能喺一啲飲品啊，或者喺寧夏紅裏面咧，加呢個 grapefruit 精油又可以啦。咁如果喺 physical 上咧，其實我哋都會中意咧將佢加埋一啲按摩精油，例如係V6啊，或者係 Cypress 啊呢啲精油咧一齊去做一個按摩。因為咧 grapefruit 咧係有一個去水腫嘅作用嘅。咁如果你加埋 Cypress 啊、Geranium 呢啲咧，就可以做埋通淋巴啦，同埋for 個血液循環好好。咁所以咧就我哋可以用嚟按摩啦。咁然後 Ginger 咧就大家都應該好熟噶啦，平時薑咧我哋會用嚟驅寒嘅。咁你唔好諗住咧，我哋而家夏天咧就好似好冇用處咁喎，因為咧夏天咧有時我哋就會忍唔住咧飲好多凍嘢啦。咁其實咧我哋女仔咧成日都話宮寒宮寒，我哋去一啲美容院咧，有時做一啲療程咧都係咧佢會剁一大紮薑咧敷喺我哋個小腹嗰度咧，就係 for 我哋去驅寒啦。咁其實 ginger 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方便快捷，唔使你剁剁剁、切切切、洗洗洗咁樣啦，直接咧將個精油咧就滴幾滴咧搽喺我哋個小腹位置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呢個作用。咁亦都係如果有時係因為我哋可能係夜晚洗完頭之後冇吹頭，跟住又唔知吹親攝親入咗風，覺得好頭痛呢啲咧，其實都好適合咧幫俾我哋去搽翻喺風池穴啊、頸後呢啲位置啦。咁因為 ginger 咧本身係有少少 spicy 嘅，咁所以如果有需要朋友仔咧，就可以隨時咧加個 V6 上去咧，做一個稀釋啦。咁第300 PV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盒 Bloom Collagen，咁今次真係大贈送啊！300 PV 咧有一盒，一盒咧係有10支嘅 collagen 喺裏面嘅。咁我哋嘅 collagen 咧最特別之處咧，除咗係佢嗰個成分係非常之天然啦，唔會有啲 chemicals 啦，亦都唔會有嗰啲化學嗰啲嘅雌激素啊。因為有時咧，我哋女士咧有一啲婦科嘅病嘅時候咧，其實要好 concern 咧，我哋食啲嘢咧會唔會有一啲嘅合成啊化學嘅雌激素咧去影響我哋嘅 hormones。咁我哋咧呢個 Bloom 咧就唔會有呢啲嘅成分啦。同時咧，我哋嗰個口味咧都唔會話好腥，因為咧我知道咧大家飲過坊間咧有啲嘅 collagen 咧飲落去好腥好難頂嘅。咁咧呢一個 collagen 咧其實好多人咧飲過都 OK，我自己咧都 OK 嘅。咁我有時咧就會將佢加入去零下一齊飲啦，或者有時就咁扭開飲就 OK 噶啦。咁如果大家咧想試呢個 Bloom 嘅時候咧，你收到呢個禮物咧，我建議大家如果屋企未有 Bloom 咧，你可以唔好開始住，因為咧我哋飲 Bloom 咧最好咧係飲足3盒。
因為我哋嘅皮膚周期咧係28日啦，咁所以咧其實3盒咧30支咧，其實啱啱好係一個周期，咁所以咧for 我哋一個即係 CP 值最高啊，我哋用起個效果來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如果你屋企真係完全冇 bloom 咧，你可以咧考慮咧下個月咧入翻2盒，咁你 total 有3盒啦，即係好似送咗盒咁啦，咁你就可以咧去做呢個嘅一個 cycle 嘅一個treatment 咁啦。咁如果話你想要最理想嘅效果咧，就係做3個月啦。咁好多朋友咧都會分享咧，佢哋啲皮膚靚咗好多啦，苦紋又減少咗啦，毛孔又收細咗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去試一試。咁最後咧就係450 PV 啦，有呢個泥嘅 mask 啦，同埋一個西柚味嘅潤唇膏。咁呢個泥 mask 咧，其實喺夏天就非常之啱用啦，因為冬天我哋就會少用啲啦。夏天咧，我哋出油比較多，咁我自己咧，其實通常我就會用翻喺 T 字位呢啲比較出油多嘅地方。面頰呢啲位咧，我自己嘅皮膚就少用嘅。咁大家可以因應翻自己嘅皮膚需要。如果你真係本身係全面都係比較係油性肌膚而唔係混合嗰種咧，咁你亦都全面用都得。咁但係小心咧，就要避開啲眼嘅地方啦，因為咧佢都有啲涼感嘅。咁我就會避開少少啲眼睛嘅位置。咁你敷一陣之後咧，就洗咗佢咧，你會發現塊面乾淨咗好多，同埋咧有啲白色嘅嗰啲粉刺咧會浮咗上嚟嘅。咁之後咧，你就敷翻啲保濕嘅 mask 咁啦。咁然後呢個西柚味潤唇膏咧，就大家應該成日都會用到噶啦。因為我自己咧都好中意用佢，我會將西柚味啦同埋 lavender 呢兩隻味咧輪流咁樣用嘅。咁佢係非常之滋潤嘅，有好多朋友仔咧其實平時咧都對於精油覺得太複雜啦，唔知點用。但係呢個潤唇膏咧，其實好中意，因為咧佢個性價比好高，又好天然啦。咁我哋搽落嘴嘅嘢咧，大家都要注意咧，唔好有一啲chemicals 嘅成分咧影響咗我哋嘅荷爾蒙啦。咁所以咧，以上就係5月嘅 PP Promo 禮物，希望咧大家都可以好好咁 enjoy 你哋手上嘅禮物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